Hi， 今日係 Vlogmas 嘅 Day 8，第8日啦，咁快就已經過咗一個禮拜，我依然係非常之忙碌嘅。咁今日咧就應該會出2條片，我再望一望先。Oh yeah！我個 Olive Young 嘅 video 同埋 Everything Caption 嗰啲咧都已經 confirm，咁我就可以出片。今日咧其實一早咧就已經起咗身啦，但係由於我唔想啲 footage 全部日日都一樣啦，咁所以我起身瘋狂剪片，好樣衰，面都未洗，牙都未刷就擘大眼 ，not even 係對眼擘得大，瘋狂工作啦，跟住交咗2條片嘅 draft。琴晚咧我亦都係通宵達旦咗嘅，但係咧其實我係有瞓到覺嘅，咁就瞓咗4-5個鐘左右，咁就起身錄剪片，沖咗個涼，食咗個 lunch， 咁但係咧我覺得我而家亦都餓地，我仲有個 toast 喺呢度，等陣我就會食埋噶啦。你能夠非常之熟悉個 size， 你仲有 bio 嘅。最後喺 DaVinci 嗰度執緊啲色啦，跟住就 export 緊啦。而家呢一個咧就快好多嘅，8分鐘左右嘅啫。但係其實而家咧我係必須要開剪呢一個琴日嘅 vlog 啦，我仲未開始剪，太冇時間啦，已經剪咗2條片，所以希望大家咧首先睇咗 Olive Young， 跟住之後先至過嚟睇 Vlogmas 咧，咁就唔會感覺遲咗好多，因為 Olive Young 條片都幾長下嘅。Anyway, I need to edit this Vlogmas Day 7， 加油努力！我等陣你會食埋呢個 toasty。Make sure 自己個身體入面係有嘢食可以消化到嘅，唔需要擔心。而家咧就係晚上8點37分啦。咁我剪片咧，其實我唔知大家有冇見過，我有冇同大家分享過？因為我自己一個人住啦，所以就比較粗魯啲嘅，同埋剪片成日都要長期坐，咁就會各種唔舒服啦。咁其實我已經換咗呢一個嗰個 pen 咧係幾舒服噶啦。咁但係咧而家我已經再揾咗Shazumi 咧去剪一剪住我條腰啦。但係咧，都仲係唔係好夠做，我自己覺得。咁所以我就會將隻腳晾咗喺我張書台角落頭嗰度，就係大家而家見到無啦啦有隻左臂喺呢度。不得不說係真係幾舒服。雖然係坐喺張床度寫舒服。而家咧就差唔多剪完呢一條片噶啦，加多2首歌左右啦，跟住再好快咁樣 run through 一次條片，應該就可以 export。求神拜佛，希望今日條片可以 export 得快啲，同埋唔好再中版權。我咧。琴日嗰條片咪話又同一首歌再中咗次版權，我又 dispute 咗嘅，上訴咗嘅。咁但係咧，今日唔知點解好遲咧，都仲未收到佢撤銷嗰個 email 啦。不過我都已經放棄㗎啦，都冇乜點可以做到其他嘢。我實在有太多其他事情要忙同埋處理。Why？ 因為我聽日就要飛，我聽朝就要飛啦。我等住執喼，hello online check in 我已經做咗。咁所以咧，我等陣就做晒要交嘅功課 ，upload 晒呢一個 Day 7嘅片之後咧，就會開始執。所以我今日係冇化妝嘅，因為我已經懶得再卸妝，跟住日頭再化妝。聽朝係幾多點機咧？10點半機，但係我又校咗個鬧鐘，9點57分，要喺登機之前，我諗我要 last minute 登機，因為10點鐘香港時間之後做，我要搶 mini tin 嘅鎖匙扣。我今次咧，但係我非常之節制，我淨係買1粒啫。今次竟然唔係買 Shazumi， 我係有少少愧疚嘅。咁但係因為咧 Shazumi 我已經買咗好多佢嘅產品啦，而今次咧我係淨係想買1個啫，因為我覺得其他我都唔會用之餘咧，有好多公仔嗰啲我都可以自己再整衫仔。我就係想買呢一個啊，大家睇唔睇到？佢係穿咗喺嗰個花圈入面啊，我覺得好 Q， 最正係佢後面嗰個 pad 突咗出嚟，因為咧 Cherry 咧佢後面個 pad 嗰條尾係紅色心心嚟㗎 ，which 係 so cute， 同埋佢好似難得有着鞋咯，咁所以我覺得實在太得意，咁我就必須要買咗佢啦。咁其他其實佢都整得好得意，其實杯墊嗰啲係勁靚，但係我真係唔需要用杯墊。其實仲有呢啲聖誕物裝住咗佢哋嗰個公仔喺入面啊，都可以拆出嚟嘅。但係其實佢又唔係好大隻，咁你話好大隻，我可以攬住啊嘛。咁但係佢又唔係，佢咁細隻，我又真係好少會買一啲淨係可以擺嘅公仔。咁所以其實 mini tin 都出咗好多輪，聖誕節我真係好 like 嘅。咁但係我覺得我而家要清醒少少同埋理智啲咯。咁所以我今次決定淨係買1粒，希望聽日可以上機之前嘅 last minute 搶到，跟住之後就順便一嘢寄去 OEN 屋企。我咪從來都冇講過我要飛去邊。我今次咧係飛去韓國首爾 OEN 屋企，
除咗見下佢同埋 experience 一下韓國極凍嘅天氣之外咧，都換個環境啦。因為我未試過喺韓國過聖誕，咁就算上次好耐之前去美國嗰一轉，我都係好似趕緊片，都冇乜點 explore 過啲可能聖誕嘅 cafe 會係點樣啊，聖誕嘅商場裝飾會係點樣。咁我今次就想主要去呢啲地方睇下韓國過聖誕，佢哋嗰啲唔同嘅 brand 啊，或者係餐廳啊、cafe 啊，佢哋嗰啲 marketing 啊，或者係聖誕裝飾會係點樣，咁就順便同大家 share 下咧。我繼續加埋，跟住之後就快啲俾片大家睇先。Oh my god！而家11:44，我終於可以開始 upload 啦。真係唔好問我點解會咁耐，我都解釋唔到。永遠都係重要嘅時間咧，就會係咁樣噶咯。喺佢 export 緊條片嘅時候咧，我就休息咗一陣啦，俾翻自己一啲唞氣嘅空間啦。而家 upload 條片嘅時間就去整個 thumbnail。已經多手咧，因為我成日都好驚個 hard disk 冇位個 SSD。一 export 咗條片我就 delete 晒我啲 footage。而家我唯有嗰個 thumbnail 喺嗰條片度截取，跟住就再慢慢諗咯。因為我唔會一嚟就有嗰個 picture 係要點樣整個 thumbnail，永遠都係一路 cap 一路諗，一路構思嘅。製作 thumbnail 頭先將呢一堆 PR kit 整走晒，跟住呢一嚿都整走埋啦。其實我都唔係整啲好複雜嘅嘢，所以應該都可以得。呢個OK。12:13，我條片終於都 post 咗啦！好嘢！好，琴日條片嗰個版權都撤銷咗啦，佢未 send email，又或者我未 check email，耐過上次咯。上次就一覺瞓醒就已經撤銷咗，今日用多咗時間。不過我已經將嗰首歌刪除咗啦，喺我嘅 file 入面，我唔想再 bear 任何嘅 risk 先嚟，你明唔明？Anyway， 我而家出埋個 story 就可以開餐啦。好，今日份嘅都出咗啦。Day 7啊嘛，嚇死我！因為我而家見到係 Day 9啦，已經係過12點啦嘛。Oh my god！唔好理咁多，我而家要做咩？進食啊！我又可以繼續睇我嗰個三傻去肯亞啦。真係每日只係用少少時間，食飯嘅時間先至可以睇咯。整翻高啲先，大家見唔見到畫面升高咗少少？我張紙台真係漏嘢啊！咦呀，我個湯喺度啊！我嗰度我俾咗10蚊㗎。我今日都唔去玩擺盤啦，直接俾你睇我食咩算啊！真係。平時都好有心機將佢倒翻出嚟，但係今日真係我仲有好多嘢要做。每日都係講呢個好似金句咁樣。嗌咗一個當飯啦，燒牛肉當飯，跟住就係好多葱嘅，跟住之後咧就有一隻溫泉蛋，係啦，嗰隻黃色嘅搞咩啊龜芡，跟住之後咧就仲有幾粒嘅炸雞，得翻半兜嘅麵線。我而家心情唔錯，因為我都完成咗好多嘅片啊！今日好厲害，我要為我自己鼓掌。唔好意思啊，嘈親隔離，啱啱嗰下太響。係啊，真係要自我鼓勵啊！我啲 friend 咧同我講話，其實你真係應該要 hire someone去幫你去剪片。我反而知咩？因為其實我都有試過嘅，但係真係佢係咪都剪唔到我想要嘅嘢？我知道係要夾嘅，要時間夾。可能我自己表達能力都有問題。我冇嗰個心機同埋嗰個時間，我覺得每一條片，我想盡快就出咗去咯。如果 back and forth 要搞太耐太多次嘅話，我又覺得嘥咗時間，我又會內耗，跟住就變翻自己剪啦。但係其實我都應該要釋懷，某一啲時間我係應該要判出去俾人幫我剪，即係我唔係咩大藝術家剪得好靚好精美嘅一條片，但係都有少少自己嘅執着咯。哇！幾好食啊！啱咩嚟㗎？
唔識讀喎，Sukiya 啊叫，好食喎。果然任何嘢加葱就好食。我咪褻瀆咗成兜飯。太辛苦嘅時候係真係要食碳水，我覺得。唔知係我 comfort food 啦，定係我身體真係需要嗰個能量。我有冇腫到？我今日有冇食到嗰個碳水藥？有。OK。個雞又 very 一般，因為佢始終噏到霉咗啊，佢有啲濕氣，所以就唔脆。係咯，個飯係真係好好食，70蚊。係咁真。啱食完嘢之後咧，又飯氣攻心，跟住咧就瞌咗一陣，而家就要馬上開汁啦。